好啦，2019年 DSE Paper 2嘅第34條啦，咁就係同虛數有關嘅。咁講呢條之前，可以講一講其實咩叫虛數咧？虛數就係可以寫做 A 加 BI 咁嘅形式。咁你首先記住，冇 I 嗰部分咧就叫做我嘅實部啦，實部。咁而黐住 I 嗰部分咧就叫做虛部啦。其實都係名嚟嘅啫，唔使而家如果就係想做 multiple choice 嘅時候咧，其實唔需要知其實究竟咩意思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你會見到 A 係一個實數嚟噶嘛，咁我如果直接做嘅話咧，就要乘翻 A 減 I 再除翻 A 減 I 咧，做一個約間。但係其實如果就咁做咧，就要嘥好多時間嘅，因為呢個係 MC 嚟噶嘛，咁所以其實用翻啲代數嘅方法就會快好多啦。咁其實 A 係一個實數啦，即係我哋可以代任何數字，但係其實係唔可以代一嘅。點解？因為代咗一落去咧，一減一咧就令到個分母零咗啦。咁一個數字都唔可以除零嘅。咁啊代翻佢下一個數字啦 ，A 就等於2啦。咁試下我哋用個 complex mode， 即係你撳翻個 mode 字，再撳個2字啦。而我哋個 complex mode 咧，其實係唔可以直接撳 I 嘅次方嘅，即係我哋虛數係唔可以直接撳次方嘅喎。但係其實 I 嘅5次咧，即係代表係I 自己乘5次啊嘛。咁咪撳翻 I 5次，咪可以得到個答案，即係都係等於 I 嘅。好啦，咁而家試下自己撳一撳啦。而家要撳嘅就係4加 I 嘅5次，除翻2加 I。再減翻 I 嘅6次啦，咁我都一齊撳啦。咁你留意翻，其實要撳咗分子個括號同埋分母個括號先去撳個除啦，如果唔係就容易錯啦。再除翻2加 I， 再減翻咁 I 嘅6次，自然都係撳 I for 6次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啦，咁就會得到14/5嘅14/5。咁你見翻個 calc 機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喺右上角咧，有一個符號嘅，咁放大啲嚟睇，其實就係一個 R 啦，一個箭嘴，一個 I 嘅。咁其實真係可以俾你由個實部同虛部轉換嘅。咁點樣轉咧？其實我就可以轉翻做 Shift， 再加個 EXE 嘅，咁就可以攞到個虛部啦。咁個虛部今次就係-2/5個 I 啦。咁所以個數值就係14/5，再減翻2/5個 I。但係題目今次就係需要實部啫嘛，咁所以留意翻，我最尾撳出嚟個機係14/5就足夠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可以慢慢撳機啦。咁呢個就係4乘2再加1，再除翻2嘅2次減1。咁撳一撳機咧，就應該會得到9/3。咁其實就會等於3嘅。咁同14/5都唔同喎，咁所以 A 一定錯啦。咁 B 咧就係4乘2再加1，再除翻2嘅2次方加1啦。咁就係9除5啦。咁其實都唔等於我哋題目想要嘅14/5喎。咁所以都係錯啦。咁再嚟啦喎，咁就係2嘅2次方，再加4乘2再除2啦，再除翻2嘅2次方減1。咦，咁今次計出嚟應該係4加8 12 14，再除3。咦，咁其實都係唔同嘅。咁答案一定係 D 啦。不過我哋撳埋個機啦，咁就係2嘅2次方加4乘2再加2，再除翻2嘅2次方加1。咁撳出嚟應該就係14/5。咁perfect 啦，咁而家就 match 到，見唔見到14/5同埋14/5係一樣嘅，咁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 啦。因為題目今次就係講實部嚟嘅啫，所以你每次撳機嘅時候都唔使撳呢個 Shift EXE 去計翻個虛部。咁睇翻條題目究竟係問實部啊定係虛部嘅數值啦，有時可能會陰你噶嘛。好啦，